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朱。大家好，我是 Data 数据君。今天小朱老师终于回归了，之前他就回到老家了，现在就回来帮手。今天我就带朱老师去吃餐好东西。这间餐厅叫做今日有和，他的点心就非常出名的。而今次我和小朱老师就过来试试他的中菜。他的中菜价钱不贵，还有质素很高的，应该不会令朱老师失望的了。现在我们先讲一下这个交通路线。要去这间餐厅，我们在金茂站 A 出口出，入了金光华之后就上两层电梯，跟着是正门出，走出去之后就转左手边，然后就向前行。大家应该知道这条就是人民南路，大约行两分钟就会见到佳仁银行广场，跟着就行入去。我们搭短的电梯上二楼就可以了，再继续向前行就会见到今日有和。第二条路线就是见到佳仁银行广场之后继续向前行，我们在前面的落口位就转左手边，再向前行就见到今日人和。我们大约是十二点到过来啦，都见到很多客人在这里吃饭。其实这间餐厅是今年才开的，但是因为口碑很好，所以生意已经是相当不错的了。它的环境装修就很现代啦，它除了一个大厅之外，它还分布了很多的区域的，所以它就不会太过吵的，还有它位置是比较阔落的，所以不论在喝茶或者吃中餐都会很舒服。餐厅叫做今日有和啦，之前它用地支的个有的，这个有字就比较特别一点。其实我也不太懂得读，所以我就上网查过，原来它是地支的第十位，但因为这个字有部分客人就不懂得读。咁而家用呢个有字就比较简单啲，大家都识读啦。系，我识读。除咗座位之外，佢仲有一个咧系开放式嘅厨房。嗰啲点心咧，全部咧都系即制嘅，就唔会用呢啲预制点心。呢个位置就系煲汤嘅位置，个师傅专登喺度煲汤嘅。咁另外仲有一个海鲜区，因为咧佳宁拿就好近卢关口啦。所以今日有和咧，其實咧就招呼咧好多香港人嘅。頭先我哋都遇到咧幾位網友，佢哋話咧都經常嚟飲茶。呢個菜單就整到好靚啦，即係見到佢嘅菜式，樣樣都想食，樣樣都想點啊！今次我就叫咗一個燒鵝啦，跟住咧鮑魚雞啦、黃花魚、阿嫲只有半果蔬，再一個咧魚頭湯，再一個咧香蘭糕。这个份量应该够四个人吃。首先我们来试一个前菜，这个前菜就是叫阿嫲籽油半果蔬，价钱就是38元。阿嫲籽油就是一种植物油，它有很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这个脂肪酸对身体是特别好的。这个菜就是全部用了新鲜的蔬菜来的，用了这个番茄仔、三菜、椰菜，很多样青菜一起组合的。呢道菜睇到就好健康喎，同埋我相信应该好开胃，好似减肥餐嘅。系啊系啊，嚟嚟减下肥啫。一入口佢就好大一阵亚麻籽油，同埋个酸味好重，好开胃，同埋啲菜都好爽。如果减肥餐系呢个菜咧，咁啊正啊，我净系减肥啫，唔系咁想嘅，唔系咁想。咁食完前菜之后咧，我哋就饮好有营养嘅汉代厨药膳鱼头汤。这个汤就是138元一煲的。因为朱老师很喜欢喝汤，所以今次我们也试一试。刚才我在外面就问过师傅，原来就要下很多药材的，现在来听他讲讲。师傅现在放什么药材下去呢？放着那些煎工、当归、红酒、党参、姜。这个药膳鱼头汤一煲138元，就真的非常大煲。咁所以我哋咧就真系飲唔到咁多，我哋咧淨係飲一碗，一碗咧價錢咧就咧39元，但係一碗咧已經足夠我哋兩個人飲噶啦。呢個魚頭湯咧，佢係用大頭魚嚟做嘅，佢入邊有呢個魚頭、魚肚、豆腐同埋好多種藥材。呢個湯就可以補氣血嘅，特別適合一啲女仔飲。我頭先飲到一啖啦，真係食到好有藥材味，我覺得佢落嘅藥材好適中，一口就好溫和。雖然佢藥材味好重啦，但系佢唔會話好苦啊，飲落幾好味添嘅。特別啱我哋廣東人飲。咁另外話佢啲料真係又好誇張。一個魚泡就我覺得有啲爽口啊。啱你啊！
我覺得我嚟呢度咧一定要點湯，你就係咪一定要食嗰個前菜？係冇錯，我要減肥。而家你去到我非常期待咧，果木燒黑松鵝，價錢咧就98蚊。如果大家在美團買的話咧，價錢只需要咧68，呢份咧68咧真係非常吸引。見到咧已經就好想食噶啦。而家我哋介紹下呢啲鵝咧點樣煮法。咁佢嘅食材就係用呢個黑棕鵝，黑棕鵝就燒鵝入邊一個好優質嘅品種。佢呢個鵝嘅肉質係鮮嫩多汁，佢嘅脂肪分布都比較均勻。果木佢就係一啲三個嘅樹木。例如是呢個荔枝木、蘋果木、梨木等等。如果用啲果木嚟燒嘅話咧，果木咧個獨特香氣咧就會入咗去咧鵝肉裏邊，咁令到啲鵝肉咧特別好食嘅。所以如果見到係果木燒嘅話咧，嗰啲燒鵝咧通常咧都賣貴啲嘅。哇！我哋呢份例牌非常之靚啊！朱老師，你食過比咧？哇！好正喎，哇！係素麵啊，即係果木燒出嚟嘅，所以佢嘅肉質都有啲果味。唔使點醬，就咁食個鵝肉都好味。都好中意個脆皮。一個皮好好脆。第二種食法就點啲酸梅醬。啊，你試一試。呢個酸梅醬酸酸甜甜，又可以解膩喎。所以兩種食法咧都各有各好。仲有咧，就香港食燒鵝咧就都比較貴啲。嚟到呢度咧，一份係講緊係68蚊咧，真係咧超值。啊，真係好正。而家就試一試咧，今餐嘅重中之重啦。黑松露炆鮑魚肚雞，價錢咧180蚊，咁啊份量好多噶，上面咧鋪滿曬鮑魚，成道菜咧講得最特別咧就係加咗呢個黑松露落去，咁令到味道咧就變得咧好獨特。咁而啲鮑魚咧就係咧八頭鮑嚟嘅，下邊咧就有咧半隻肚雞，所以話點解我哋話呢個份量咧係即係四個人食。我第一次食黑松露未整過鮑魚，同以前食嘅唔一樣，同埋有咬口嘅。呢個雞就係肚雞，真係好有雞味啦。土雞咧佢運動得多啦，所以咧雞肉咧會緊緻啲。咁兩樣嘢咧再加埋個黑松露味道咧，所以令到味道咧就比較獨特嘅。跟住再嚟食呢個黃椒醬蒸小黃魚，價錢就係48蚊，有兩條嘅。上面咧就鋪滿曬咧黃椒醬啊！呢個魚就用呢個新鮮嘅小黃魚，佢最關鍵嘅就係呢個調料。呢個調料就係用呢個黃椒、大蒜、三姜等食材組成嘅。聽講話呢味菜係最多人點嘅喎。呢、這個小黃魚就有好豐富嘅蛋白質。通常咧咁魚仔咧就比較多骨啦，但我食落呢條魚就唔算話好多骨。小黃魚嘅魚肉咧真係好嫩，味道鮮甜，加到呢個黃椒醬咧，佢係好開胃嘅。喺呢個魚搭配呢個黃椒醬，好絕配啊！咁我哋就試咗幾個菜啦，咁而家就食呢個飯後甜品啦。呢、這個咧就係養生香蘭糕，價錢咧26蚊。佢係用咗呢個海蘭獨特香蘭液。咁啊，顏色就好靚喎，佢又唔係好甜喎，食到一陣植物嘅芬香。同埋我中意咧，佢個質地佢比較密啲嘅，即係嗰個彈性會比較大，係一個幾特別嘅甜品。因為今次我叫咗好多樣嘢啦，而咧個份量又咁多啦，基本上咧夠四個人食嘅，咁所以人均消費咧都係咧100蚊到。咁人均100蚊喺呢度食真係好唔錯喎。而佢環境咧就坐得好舒服啦，工作人員人手咧又好充足。地點就唔使講啦，超級方便，就係、是、國貿嘉年華廣場呢邊，大家又非常之熟噶啦。最重要嘅就係佢嘅食物質素，我就好中意佢個燒鵝，那個燒鵝咧叫皮脆肉嫩，嗰、那個黃椒醬蒸小黃魚又好開胃。另外嗰個咧沙律咧我都好中意，沙律又好減肥係咪？係啊，真係好中意嗰個啫。我就今餐食到樣樣都 OK 喎。哇，好滿意喎、啊、你。係啊。所以今次咧冇帶錯你嚟啊嘛。今餐介紹的餸菜就很豐富了，如果大家喜歡的話，記住幫忙點個讚，下次見，拜拜。